One two three， 過年有咩好節目？年初一咪又係笑口細細去親戚度，講冤居恭喜發財就坐喺度，坐喺度等運到買位食飯，情係咁易到兩鋪，只下拆開談天說地，飲飽食醉搞到面紅紅，個個都有起衫就話要開賭局。喂喂，嗱聲係貴好，執返褲與口鞋，三立色加埋鐘，然後倒醒上身係咁搖骰盅，轉頭嚟手排13張，索啲三公打條鐘，做大佬。財神到，財神到，財神到，我哋 we ho ho。其實聖誕老人染黑啲鬚扮，財神我哋都應佢唔到。隔離台老豆老母姑姐媽三叔公撚着娃娃笑笑好啦，但要打咗每個冬好彩喎，其實我可以吞雲有吐霧。初一至初三年年都係咁幾款。財神到，財神到，財神到，我哋 we ho ho。又到新一年講恭喜發財，今年係要馬到功成，馬上起舞，馬上立刻即刻呢刻一時三刻都唔好等，總之就咪再馬馬虎虎啦喂！財神到，財神到，財神到，我哋 we ho ho ho， 騎住隻馬